點啊？地盤礦工去邊啊？你而家？我夜了，就瞓覺。暴龍哥，影不撚啊！你通常講啲廢話，星期四，今日係星期四，我請咗個假去露營，因為星期六日 book 唔到 campsite。And you're watching Jimmy Snow Garage。邊位啊？我咪就係老人家咯。我哋而家咧就去緊 Dunkin' Donuts 嘅路上，去完就繼續揸去 Indian Cove Campground。我哋其實係去 Joshua Tree National Park 嘅，但係我哋個 campsite 咧係唔係同 Joshua Tree connected。咁唔多講啦，咁我哋就開始揸去啦。咁你見到我哋咧已經 pack 爆晒喺入面，擠咗好多嘢啦，啲水啊，跟住啲嘢食啊，擠晒喺個 tent 喺上面啦。咁啊，打多咗張被就夾晒喺上面。咁啊，陣間落車就 show 俾大家。買完 Dunkin' Donuts 咧，就揸去啦。剛啱講漏咗，其實我哋呢個 trip 咧係一個3日2夜嘅 trip 嚟嘅。咁我哋咧而家就去緊 campground， 我哋今晚第一晚咧就會去 camp 去露營啦。第二朝咧跟住就會揸車上Big Bear滑雪。去玩就梗係唔少得帶漏嘢㗎啦。咁我出門口嘅時候咧，就竟然唔記得帶自己件褸喎。咁嗰件褸咧，我諗住滑雪又係着佢，就係今晚凍又係着佢，我冇帶。所以咧，我哋而家就會 make a quick detour， 就會去 Outlet 買件滑雪褸俾我。烏特萊斯啊，啲大陸人歐特萊斯，我唔識喎。冇啊，呢個冇得套。Jimmy has no garage featuring the North Face。行啦！我鬧人啊！夠啦 ，OK 啦，影完啦。做乜嘢仲要揸住個機？80幾度啊，唔知喺度着住件褸做乜嘢？我而家係3波4波之間徘徊咁樣 struggle 緊上呢條車，我都上唔到60嘅。啊！啱啱就去又買咗啲生火嘅木頭，同埋啲嘢食，又買咗幾條腸咁樣咯。跟住而家就半個鐘就到啦。就嚟入到去啦 ，check in 咗啦。嚟到呢個45號嘅我哋 book 嘅呢個 campsite， 跟住隔離已經有幾個都喺度啦。set up 個 camp 之前咧，就要睇下個地下而家都有啲斜落去啊。咁如果個 camp 開出嚟嘅時候咧，可能就會係打斜瞓，睇下會唔會唔舒服。如果係嘅話咧，就可能咧要 air down 條 tires， 或者咧我墊啲木頭喺地下度啦，或者咧我可以咧泊斜啲啦，就打橫泊喺呢度啦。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 picnic table 啦，唔係 picnic table， 我哋 grill 啦。呢個係咪攞嚟點火啊 ？OK，that's our campfire spot。去到呢個時刻咧，我哋就可以 show 下我點樣 pack 呢個車咯。咁啊，後面就放啲袋啊、水啊、嘢食啊，放咗張台喺度啦。Moving on to the trunk 啦，衫啊、tools 啊、凳啊喺晒度，其實都幾夠位正。Checking out the site。
我哋今次咧都嚟得好 chill 嘅，咁就冇乜 planning 嘅。咁啊，呢個 campsite 咧就有 hiking trail 嘅，咁我哋睇下我哋玩成點啦。聽朝早啲起身嘅話，可以去行下山啦，去啲 trail 度 set up camp，take the shit out。有啲咩剔 ？Food and other crap。撈晒啲嘢出嚟啦！啱啱有個人撩我哋傾偈啊！我第一次見到呢個咁細個咁樣喺度吹水講。Well, looks like we're gonna sit on the floor tonight, just by the fire maybe, and cook. OK 啦，而家咧我就要嚟 set up 個 cam 啦。咁啊，而家問題就係呢個地咧有啲斜啊。咁啊 ，there's a piece of rock here, so maybe I'm gonna do that.咁啊，90% 平咯，應該 OK 嘅。OK 嘅，佢已經喺度 set up 緊佢嘅beddings。Hopefully it'll be OK。Christine 已經喺度瞓緊啦，佢已經喺我 set up 嘅時候入咗去瞓咗啦。講下感想，好舒服。夠唔夠軟熟啊 ？OK，係硬嘢嚟嘅。未來使唔使添置呢個 air mattress 啊？唔使，我中意瞓硬嘢，越硬。瞓硬嘢好啊！咁呢張被？呢張被係需要嘅。需要嘅係嘛？即係唔係帶多咗嘅？係真係需要個，其實就唔係覺得凍。OK。啊！人生。咩啊？睇下隔離啲 set up。呢個 Benz 露營車。佢完全係有個灶頭喺度。而家係5點，咁啊 heat 咗一 heat 之後咧，咁就落嚟去下廁所啊，笑下啦。懶人嘅生火方法。哇，係壽喜燒啊！有啲肥油落去，就嚟天黑啦。黑晒啦！To sleep. 早唞 Good night. Bye. Say bye. Bye. 早晨啊，琴晚瞓成點啊？我瞓得好好。我瞓得一撇屎咁。佢瞓慣硬嘢，我瞓啲軟腍腍嘅，我仲壞晒。每一個角度都會 feel 到自己啲骨硬住個地板咁樣，跟住痛咁樣。膊頭又痛啊，腰又痛，心口又痛。
準備走啦，去行山啦。落車行咗2步之後呢，我哋就發覺，上斜嘅好鬼攰喎。跟住呢，我哋就決定唔行啦，因為我哋今晚仲要滑雪，唔好行到冇晒力。於是我哋就翻上車走人。好型，好緊張。佢識揸㗎，佢識揸㗎。Well, the car is struggling 啊！我上呢個山咧，2波1波咁樣，個 temperature going up 啊！我要開着個暖氣開到最猛，碌上去。如果唔係咧，個車爆計。哇，好型啊！我頭而家，佢係立黐黐立到而家好型啊！Oh my god！ Hi， 好攰啊！冇GoPro啊，如果唔係咧就可以影滑雪啦，旅遊特輯。我有啊。你係咁就扭個屁屁，我笑到好辛苦。好靚啊！呢個位好攰啊！玩完雪啦，咁啊，而家食緊 Taco Bell。我最中意食。Christine 最中意食嘅 Taco Bell。總結下你今日呢幾日嘅行程先啦。幾好啊！我而家有少少 feel like driving home 咯，不過但係就講得翻屋企啊。因為 book 咗一間酒店，已經幾好啊！啲車都 OK 啊，除咗上山熱啲之外，慢啲咯，黐線一波咁樣上山。我覺得呢個 trip 最好嘅。你喺度咯。就冇啦，下次唔使去。好啦，好啊，你唔喺度，我咩都唔做啊。camping 幾好，雖然好瞓得好差，但係 overall 個感覺都幾。唔係瞓得好差，你瞓得好。我瞓得好差，佢瞓得好好，即係嗰個 camp 喺入面嗰個感覺非常之好啊，即係好。尤其夜晚冇風啊，好寧靜，令到我覺得我個 camp 真係好 work。希望遲啲又會再有機會去第二度 camp 下啦，去第二個 camp site 啦，去啲有多啲水嘅地方，唔好去沙漠。好乾。係啊，都幾乾，好鬼死乾，流鼻血。咁你有啲咩唔中意？都冇咩唔中意，架車慢啲咯。如果加個 turbo 嘅話，會好啲。咁啊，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就冇啊，希望你中意睇啦，呢個成個旅遊特輯。我哋下次再見 ，Jimmy Snow Garage，拜拜。